今日我哋銀康出隊咯，我哋沿住呢個草壩啦，然後去主壩先啊，跟沿住一邊方向去掃間都係。哦，主壩位置啊，陽光就隱隱約約，但係呢個天都係雲多啲啊。嚟環繞咗呢個，哇！成個城門水塘嘅衛奕信徑嘅湖畔啊，過到嚟呢個蝦公坑啦，係啦，蝦公坑開始入呢個蝦公坑，開始都有啲水冚嘅位置咧，有機會泄水啊！睇下佢哋啲大步攬過去啦，係啦，嗱呢度繞過去都得，威亞嗰邊係咯。應該嗰邊去好喎。你哋自己睇位啦，因為呢度啲水桶位都大 ，OK， 係啦，唔該晒。好，咁啦，呢度咧前面做好天橋喎，應該行人路啊，所以呢度都圍角圍得都好靚，係啦，咁樣攀石邊個都 OK 嘅，但係全部都係好啊，掃到係啦，蝦公坑煮完，我哋掃到去上嗰個遊園上係咪？係咯，掃到去遊園係咯，一個遊園上去。係啊，喺度試探緊啲石頭啊，喐㗎，慢慢嚟啊，真係呢啲一係就濕碎嘅石頭多，一係咧啲水氹位大啊，變咗我哋冇乜位置踩啦，好多石頭咧都係大嚿都會鬆嘅喎，咁所以我哋咧喺度攀上去望到咯，開始有啲藤蔓嘅狹窄嘅位置啊，不過前面啲石頭都係比較大，要大家咧慢慢拿Jackie嗰個位置啦，要慢慢咁扶住邊位咁過啊，好。繼續向前掃埋呢條主坑之後呢，蝦公嘅主坑之後呢，我哋再轉呢個蝦公坑嘅右園啦。而家我哋過緊呢個蝦公坑嘅主園啊，呢個位呢比較難過啲。我大佬，你行到去先急跟埋你都唔得嘅。兩個好資訊，你讓我讓。得啦，停一陣。你過唔過嚟嘅？有啲濕位同埋線，都要慢慢過。喂，而家我怕死啊，康哥！停一定先得唔得啊？哇！呢個犀利啊！呢個猛人喺呢度過。康哥怕死啊！一早就漏咗 EBC， 而家又臭奶。哎呦！呢個線腳過。線㗎，唔好喺度過啦。我過啦 EBC。係咯。佢吹嚟吹唔應該吹到我出啲大隊喎。我哋今日會行1公里啊！呢條坑。仲係唔緊要，所以而家先啱啱開始起步，入間，慢慢嚟。講過你真係講過你就唔。哇！上到你呢度有個大水潭啊！使俾漣漪啊！有啊，靚水。有漣漪啊！四哥啊，你好多樹滴㗎啦，陣間俾人哋成個人掟落去。 OK。嚟 ，Johnny，點解？俾啲漣漪你。好。啊，幾靚。嗱，乜都得。阿佬衰過我啦，阿佬喺你面前。你啊，搞震啊，係咯，報仇啊，有仇報仇。嚟，三。好嘢 ，OK 啦。蝦公坑，哇，好多花喺啲水度。Amy 佢哋喺度影相，哇！係啊，好多水啊！蝦公坑好多水啊！呢條坑，喂，有啲流嘅，啲水。好清㗎喎啲水，睇下，流水沖沖。大石啊，壓間啊，哇！呢條蝦公坑嗰個水流都幾好啊！嗱，呢啲，因為而家咧小雨水啊。
有水流都已經係好好啦。咁啊一路上咗頭先少少嘅狹窄位，而家開始風平咗啦。哇！你睇下前邊我哋啲隊友啊，都去到好遠啊。整體嚟講都幾寬敞嘅，你睇下後邊啲隊友咧都慢慢嚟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上，因為啲流水多啊，所以要小心線啊。哇！啲水幾靚，好繼續。哇！大大嘅水凼，咁我哋喺邊位咧咁橫過去啊，所以咧大家都要好小心線。好 ，OK， 飲埋 Kelvin 係啦 ，OK。好嘅，咁而家係咯，我都要過翻去啦。睇下呢個水凼，哇！成個夏天游水一流，冇得揮啊！好，繼續上去繞邊，而家停慢嘅，哇！資深地啊，呢度睇下幾多狼牙棒。哦，呢嚿石頭線啊，冇呃位啊，大家。都有人跣低過。啊，兩嚿都有人跣過啊。OK， 好，大家慢慢啊，因為呢度塞線啊，下邊22年嗰度嚇，係啦，攞啲太陽曬唔到入啦，所以特別線你睇下，哇！有地衣都俾佢閂住都線啊，咁但係啦，都係濕立嘅，因為而家咧個濕度都幾重啊，所以嗱而家隊長喺嗰度繞過去咧，都要好小心翼翼咁樣，但係一路望上邊咧，都係啲大石嘅間位啊，所以我哋都有啲睇到有啲大嘅水凼位置咧，我哋都會繞道而行啊，繞邊位啦，因為好似係魚山前面嗰個位置咧，以前嗰啲有人整咗啲水泊位喺度啊，可能係一個荒廢嘅地啊，或者村民住過嘅地方啦。咁而家我哋係繼續上。哇！成條蝦公坑咧都係水凼位，所以我哋上咧嗱，呢啲石樁咁大咧，呢個腳鞋底一濕咗啊，踩上石頭咧，後邊嗰個再踩咧，真係會跣到趴喺度噶啦。係咯，呢條蝦公坑我哋都要掃成600至800米嘅，先至轉遊完啊。所以我哋一路上咧，哇！呢啲碎沙石樁啊，頭先個水凼比較多。但係佢流水咧，都係不停絲絲流嘅，係啦。唔好踩嗰啲濕地嗰啲線頭，嗰啲石頭就好跣嘅。嗰邊繞啊，有帶我哋係啦，兩面都可以嘅，因為即係都係避過呢個水凼位啫。咁我哋而家隊長嗰邊阿偉啊，係啦，阿太啊、Cindy 啊咁樣啦。Eva 係咯，元山嚟㗎，阿 Carrie 啦 ，hello， 咁啊，呢個阿昌哥啊，好啦，繼續繞上去啦。哇！呢條蝦公坑都好多水潭喎，幾多水？哇！點行啊？點過啊？過唔到去喎，睇下幾多水潭。齊喺度啊！睇下呢邊過都得嘅。上返嚟呢度有啲微微嘅瀑布仔啊！成個 pet 房噶嘛，成個大波板。喂，你前面呢？要影相哦。阿 Kelvin 喺嗰度影，咁啊，我哋隊長就喺前面行下，你睇水。哇，幾流通，咁而家後邊啲隊友都逐個咁樣行緊啊，圍繞呢個水塘係啦，睇位置踩啊，佢係有勾位，但係個濕度高咧，我哋都好容易跣嘅。哇，隱隱約約有啲太陽啊嗱，而家係啊，啲太陽隱隱約約咁照翻入條澗道啊，係啦，澗啲位啲流水絲絲嘅。我哋都要好小心咁咯，哇！真係太跣啦，哇！睇睇一路上到有水跡嘅，哇！同埋咧啲水就絲絲咁流，上到呢度都幾清喎啲水，同埋咧太陽都可以曬翻入嚟啦。點解咧？呢度有我哋一條龍門帶嘅隊長，呢度有條龍門帶嘅。係咪直上又還是我哋拐遊啊？哦，過咗瀑布先。好啊。哦，好。終於上到
哇！頭先我以為話嗰個龍門帶分遊園走，咁我哋咧要上到呢個，哇！呢個石壁啊，壓間邊喎，哇！前面都蔡太啦，蔡子啊，哇 ！Hello， 咁啊，上去影相你哋，我哋喺度等埋後邊啲隊友嚟，然後就逐個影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到呢個大石壓間嘅位置咧，但係呢度右邊咧係咩啊？嗱，而家我哋嚟到咧，我哋掃咗蝦公坑咧大半㗎啦，超過一半㗎啦。但係我哋唔會繼續掃，前邊咧就蝦公反彈。上邊就係啦，我哋影相嗰度就蝦公反彈啦，係。咁我哋唔會間水過嘅，但係我哋都唔會過去。我哋而家掃嘅咧，個目標就係呢條幼園。而家呢條咧就咁隱晦嘅，睇唔到前。係啊，有條帶。好隱晦啊，有條帶起上嚟。要插過呢條欄間，我嚟探嗰時種物，你入去就見到個壁㗎啦。咁陣間佢哋唞過之後，又去睇個壁。嗰個壁咧就係嗰個間口壁。間口咧呢條幼園咧就流入蝦公坑主坑㗎。呢度就係交匯位。呢度係啦，交匯位。呢度你睇到都係間。水幾多水？佢穿嗰啲樹林流水落嚟嘅，有水流過嚟嘅。係好，哇嚇，所以又特別多水。呢度蝦公坑幼園。好啦，而家係咯，阿余生跟住我後邊啊，係咯。咁而家上去呢條幼園啊，因為咧我哋隊長嚟探路嗰陣時都已經好似開荒咁，開咗上去啊。我哋去睇下，因為後邊啲隊友喺度影緊相啦。咁我哋都過去睇下呢個壁，雖然需要綁繩，哇，好大個壁啊！依家睇下邊個上到去先，或者赤手空拳攀上去喎，阿偉。係啊，唔好計啊！嚇，昌哥嗰啲可以啦，嗱嚇，環繞一周呢個壁，佢哋都喺度影緊相。啊 ，Kelvin 啊，係咯，哇，好。嗱，依家我哋咧繞遊啊，為咗避隔離嗰個壁啦，我而家呢個位置完全都睇唔到個壁啦，係頭先喺下邊環繞咗一周，而家前邊咧阿 Sandy 同埋阿太就喺度捐緊上去啊，因為前邊有昌哥開路啊，咁我都出翻去先，再上翻去個壁嘅頂嗰度位置先。而家我哋喺呢個蝦公坑幼園嘅正壁㗎啦，咁濕水又冇得爬㗎，又到及添阿耀明嗰度影相。嗰度咧就坑坑罅嚟㗎，坑罅咧冚爛生晒草，又係直攀上去嘅。我試過左邊啊攀唔到位，攀唔到上，好密林。咁而家佢哋揾到條壁咧，疏罅啲可以爬上，我哋跟呢條壁上。咁啊兜過上完仲要拍，仲要劈㗎。呢個起碼都接近喺底度到上咁高20米㗎。哇！繞嗰個林夕啊，全部烏密咗嘅位置啦。咁我捐咗出嚟咧，配合翻間位咧。咁啊，前面下邊呢就係我頭先喺嗰度環回影一圈嗰個好濕滑嘅線滑嘅壁啊！唔好出嚟我呢度啊！咁咧上嚟呢度又係壁上壁喎。咁我哋啲隊友已經上咗去啊！阿 Sandy 望望我，係啦，企位啦喂！係啦 ，OK 啦 ，OK， 好啦，我哋繞林過，係啦，影完啦，係啦，一路咁啊，繞嗰個林夕，再過埋呢個壁上翻去，哇！呢度蝦公坑嘅幼園啊，挑戰性啊，好鬼高喎，高到有啲人都出嚟影下相啊，可以，呢度係拉近啲先，影相啊，企鏡頭，係啦。影相啊，企鏡頭，影下昌哥，哇，昌哥好高啊 ，OK， 影完啦，好，繼續啦。嗱，阿隊長都喺度咧，出翻嚟一個壁度望一望啊，係啦，佢哋上咗去上壁啦，係啊，上壁，幾個出嚟，上埋連環兩個直嘅壁嘅，哇，濕立立嘅壁，而家影翻呢個第二個壁嘅高位。咁咧前面呢度蝦公坑嘅幼園咧密集集啊！咁我哋沿邊過咧，哇都見到有前人咧，唔知係舊廢村啦，依家咩砌咗啲石壆啊，好靚嗱！睇下咧呢圍壆，我哋咁樣由呢一路咁樣捐上去，為咗避呢兩個新嘅壁。好，而家我哋隊長已經喺前面，哇！
個林遮度，人都見唔到啊！太過密集啦。好，上去啦。哇！過咗我兩個直壁咧，頭先影呢個位置就係密林嘅，咁我哋唯有繞你啲類似係田基嘅路啦，回翻條間位啊！哇！啲竹林山度密晒，即係睇下，全部都有啲駁位啊，係前人整咗啲駁位咧，喺度應該係耕田啦。哇！呢條蝦公坑嘅幼園啊，整體嚟講全部都係嗰個石碎沙道啊！而家我哋捐上去都係一路都係沿住啲間邊位啊，因為咧後邊已經係山到抹晒籠啦，俾啲草山到，所以我哋沿間正間坑上咧就難行啲，唯有繞道啦。哇！依家睇下望下啲竹林，全部密集集嘅。嗱，睇下我哋啲帶啦，哇！突然間幾流近啊！我哋啲標嗰啲標帶嗰啲咁嘅字幕都蒙查查，好，終於出翻嚟呢條坑位。哇！蝦公坑嘅幼園啊，全部都碎石坑啦，竹林啊，全部都山密咗啊！咁啊，出翻去前面都有啲乾線嘅位置啦。好，睇下再上啲咩情況先，停一停啊！小心咧，樹丫咧打橫嗰啲啊，撞頭啊！頭先經過嗰個田基路之後，終於回復翻呢個幼園嘅坑澗位啊！蝦公坑幼園啊嗱，呢開始有啲水氹啦，但係我哋上都要小心啊，因為啲石頭啊好容易鬆嘅，雖然唔高，但係要四腳爬咁樣爬上去，係啦，睇頭啊！一路好嘅，睇頭，一路捐上去咧，我哋都係咯，要彎低腰好。棵樹啊，係啊，呢啲樹啊好容易冚埋個頭噶，咁樣撞埋去啊，成個人都暈啊！哇，好狹窄而家，開始越嚟越狹窄喎。哇，好多竹啊！竹係啊，竹比較多啊！哇，你哋前面踩竹，嗰啲竹彈上嚟都扮面添啊！好。跟住就蝦公坑嘅幼園走先，哇！睇下有幾長，掃翻出去，繼續加油。呢個蝦公坑上到頂呢度冇乜水啊，後邊嗰啲好密啊，一路上，依家繞過呢個林啊，呢度太密啊，哇！睇下嗰度好密，行唔到啊！密到咧，一路上一路密啦，哇係！入到坑咧，完全一啲風都冇嘅。咁我哋佢度都山路落，啲竹林啊太多啦，山咁密晒。咁我哋繞邊隻，繞左邊去，睇下一陣間會唔會匯合翻嗰個間位？我哋會向山頂個方向出發噶啦，哇！捐窿捐啊，唉，夠晒深度，繼續捐。哇！呢條蝦公坑下面嗰度好密，呢個橫咗上嚟呢度又落翻去，密到竹林係捐唔到嘅，呢度橫過去，哇！行到過嚟呢度，下邊都仲係好密噶喎，哇！呢度有下邊嗰度，呢度過嚟，哇！真係密到睇都睇唔到啊！呢度一路橫過去，前面嗰度入去，哦！呢度可以入啦，入間啦。翻返嚟坑澗嘅位置，哇！呢條蝦公坑嘅幼園，直上山。喂，我哋都爆晒汗啦，因為啲石頭咧好多都鬆嘅。我以為上山咧，原來都仲有啲咁嘅高伏嘅位置啊！但係啲大石
細嘅渡卡位啊！哇嗱，前面條坑仍然係好多竹嘅，咁我哋都係繞遊上翻呢個針草下坳啊，一路捐係啦，我哋嘅方向就去針草下坳啊！哇，真係講都難講啊，真係，唉，好開始太陽又曬，繼續。哇！後邊呢度有阿佬着裝上晒鏡啊！好，嗰邊直去咧，又有一條間，阿偉都喺嗰邊上。咁我哋轉咗右邊，係啦，都係間棘嘅位置板塊嘅間啦。哇！咪係，係咪差唔多嚟間咧？哇！呢1公里都行到下路去開始。出翻針草下坳嘅個位置啊！話嚟間係咪？話啲竹係咯，生長得好多啊！太多竹啦！我哋隊長喺前面都轉右出啦，應該係離開呢條針草。又一個壁啦！臨嚟間都開始嚟一個壁，好在呢個乾爽，即係有啲噏位踩下。頭先嗰兩個壁就真係濕線啦。幫我哋繞遊出去，哇！繞翻條影徑嘅林脊，哇嚇熱啊！我都熱啊，太熱啦而家。一路見到我哋啲隊友喺個林徑度係咁樣穿啦，後邊啲隊友都一路咁爬緊上嚟，係啊，繼續啦，出翻去，針草下坳啊，繼續。入到嚟呢度有個壁喎，好在就冇乜水嘅，幾個壁咁爬。跟住呢條蝦公坑，哇，好密啊！睇下前面嗰度去唔到啦，冇得行啦，嗰度入唔到，我哋又要呢邊行過去。呢度有一個壁，我哋由呢度上啊！哇，阿爺帶喺度。睇下先，睇下啦！哇，呢條山脊咁鬼隱晦，爬都爬死啊！完全係背路都冇一條，睇下幾陡。睇下先，哇！難住啊！睇下啦，有難食啊，係咯？哇，真係攞命！真係攞命！教晒熱呵！哇！黑公坑出翻嚟呢條林脊，好陡斜，你睇下，後邊嗰啲。哇！好陡直啊，有線啊，一路上，哇！我係都未上到去啊，後面上緊嚟。出欄啊！逃出生天啦喂！出嚟環山徑啊！慢慢上，慢慢上。好啦，去嚟。出去出邊唞一唞，又飲啲水，係，哇！你睇幾深，下邊都仲睇到我哋啲隊友喺下邊扯起爬緊上啊，四腳爬，哇！呢條直啊，隱晦到啊，好，係咯，係啊，好直啊爬，四腳爬，哇！呢一紮撥開佢，硬到拗腳啊，係咯，撞鬼啊！哇，爬得好辛苦啊！上嚟啦，出到嚟，溝又勁啦，去上啦！個個都係賊嚟㗎，行一步褪三步係咪？冇掹呢條啊！呢條有勒㗎，佢剪咗啊，個頭未剪，你唔好揦落去。呢條啊，呢條個勒嚟嘅，磨磨渣渣。喂，上嚟喎！好啦，上到啦。呢邊啊？呢邊。啊！
好辛苦誒，慢慢。哎，哇！呢個波真係好辛苦啊。OK。哇，有棘啊，有條藤。唉，姚明哥好嘢，唉，好嘢，好嘢啊！阿伯。放條繩嚟啊！好啊，嚟。俾條繩嚟嚟。你啊真係成個豬豬俠咁啊！你仲講？呢邊。帶喎。得，你中意啊？你行左右都得嘅。哇，翠珊好嘢。哎呀，唔通唔好嘢啦好嘢。阿媽都唔認得。哦，認得。阿媽姓乜都唔記得。唉，好嘢。唉，我個頭。係。哎呀，睇住啊，四哥喺呢條繩。阿四哥，呢邊。哎呀，你唔好加阿伯，阿伯加唔掂噶。哎呀，食咗啲嘢先嘛，你哋幫我。我食乜都唔知啊！食咗生果啊。好攰啊！嚇？好重啊，我生果。邊？你成日孭咁多嘢嚟做乜你啊？我諗住今日12公里啊。哎呀！佢哋行咗去前面咯我前頭先。行咗前面咯係咧，個個都4個爬上嚟嘅，好嘢。唉，後邊嗰啲高手嚟嘅。出嚟啦喂，環山徑出嚟啦喎！啊，好熱！睇下前面就針山啦，哇！出嚟呢邊呢，個平緩啲嘅位呢，唞一唞先。哇！出咗嚟稍微有啲風啊，開始涼爽啊！我哋後邊仲好多隊友未到㗎，出咗嚟唞一唞啦！哇！一路林徑之字形嘅林徑嚟咗。由呢個山坳上返去啊！上嚟啦喂！後邊仲有人啊，未到啊！好啦，哇！嚟到呢個天井洞嘅下索啊！呢個天井洞嘅值啊！哇！一陣間小心哦，線啊真係啦，要慢慢爬落去啊！係啦，呢度全個線坡嚟嘅。呢條直都係有啲樹林掹下嘅，哇！啲風吹入嚟好舒服啊！我前面啲隊友去到好前啊，好直啊，成日滑梯啊，啲泥波好跣啊，係啊，好跣㗎。呢條坑原來唔係左珠，佢係正坑嚟嘅，係正坑流出嚟嘅。哦，呢條係正坑，係咯。頭先我哋話抹咗佢，還原抹咗佢，係啊。OK，我哋上返去啦。跟住嗰個林去揾嗰個天坑井洞嚇。嗱，我哋咧就嚟咗呢個天坑井洞相反嘅方向啊！哇！但係咧影翻入邊黑掹掹嘅，係咯，你嗰度上啦，去翻去嗰邊嘅坑洞啊，應該係透得到過嚟嘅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因為而家好啊，呢條正間位啊，天坑洞嘅主坑啊，哇！嚟到另外一邊嘅天坑井洞咧，我哋啲隊友都已經喺度影相啊！咁啊，下邊好深啊！咁我頭先去嗰個位置咧，喺下邊可以透過嚟啊！咁而家我哋啲隊友都落晒去影相啦，因為喺入咗洞入邊咧，影出嚟嗰個弧度啊，個形係好靚。好啦，等我哋慢慢影下相先。哇，好黑啊，睇都睇唔到，你真係黑咪掹。你拍完望上嚟，我幫你影張。開閃光燈啦。好黑噶喎。開咗閃光燈就拍唔到㗎。係咯，咁黑嘅，太黑啦，裏邊睇都睇唔到嘅。有電筒就得。係啊。黑得滯，太黑。電筒咪得咯，應該。哦。睇下。哇，望到佢哋。哇！要埋個窿窿，等先吓，等我褪一步。橫掂你落咗嚟望一望啦，同你影張相啦。得，我影你哋先啦。你影我哋。係啊。OK。
而家我哋參觀完嗰個天坑井洞咧，就落翻嚟呢個係咯天坑井嘅主鑑位啊！一路都跟住我哋個，好有刺啊！條盲雞喺度啊，小心啊，吉啊！因為啲草堆咧擁密咗啲石頭，都有機會踩到鬆石咧，就真係屈一屈佢隻腳都死啊！辛苦啊！哇，係啦，嗰個大石壓頂就入鑑位啦，已經係希望見到水啦。嚟到呢條天坑井洞嘅主坑啦，呢度食間暫時又冇水喎，因為頭先我哋咧去嗰個天坑井洞嗰度咧，嗰個洞啊，嗰啲水啊，係啦，啲山水都係利用嗰個由嗰個洞咧，係啦，流落一路流落翻嚟呢度嘅。一落嚟已經有個水凼位，哇！但係啲水就唔係好清嘅。即係唔係話雨季啦，如果係雨季咧，哇！一路喺天坑井洞嗰邊啲水流沖翻落嚟，都幾急下嘅水位。咁佢一路我哋落咧，都係啲石樁咧，都係多樹葉封住啊，所以好小心啲石頭會喐啊。咁大家都要睇位踩。而家前面天井坑啊，好難行啊，好多石頭啊。暗沉沉啊！哎呀，又多刺，又多刺又多水，又多石頭，石頭喐共嘅，都好多水啊，滑潺潺嘅，冧晒啲樹，哇！全部都要捐啊，密陣陣嘅，咁好嘅喺度有信號收到啊！我哋呢啲森林嘢嚟喺度，都冇得玩啊！收都收唔到信號啊！哇！全部大樹冧咗，幾恐怖！哇！睇下唱歌定捐吧先，哎呀，好搞嘅，係咯！哇！全部大樹冧晒喺度，哎呀，真係艱辛啊！真係嗱，終於出到嚟有氹水啦！哇！啲水位大家都〜要好小心啊，因為真係跣嘅濕啊！我睇我哋前面啲隊友，哇，見到幾多深棘嘅位置。哇！睇下呢條藤，好靚啊！好似條彈弓咁一路爬上樹嘅。我哋就一路咁落噶啦，呢條間都好長啊！天井坑澗，都有水嘅，都有好多水嘅啦，喺度水潭啊，呢度又有水潭，一路落噶啦，哇！行極都未到，睇下，好濕線啊，要步步為營啊，啲坑又濕又岩沉。又多啲藤阻住晒，哎呀，個個都要小心啲，好小心下。前面嗰啲係去到前面有水，一路都有水嘅，後邊嗰啲喺後邊影相。係咯，落到呢度有個罅隙位，所以我哋都先頭部隊綁咗繩啦。咁啊，隊長慢慢咁落緊去啊，我就坐咗喺邊高炒落去啦。因為都幾深啊，你睇下而家望翻落去，積水嘅，起碼有10米多嘅，係啦，10米多嘅崖壁啦。哇！睇下隊長掟嗰個拐杖都掟到啦啦聲。哇！呢個位置夠險啊嗱，大家都要小心啊！睇住啊！睇住落石啊！嗰度係啊，有機會落石啊！咁啊，而家輕腳啲啊！大家都要小心，唔好急啊，慢慢嚟啊！隊友全部落晒嚟啦，開始，哇！開始一波一波咁樣，就係得啦落去，係啦，利用我哋啲繩啊！啲繩啊，我拉近啲俾你睇，哇！阿太啊，哎呀，犀利！
我哋隊長都成功落咗去啦。咁啊 Cindy 啦、余生啦，係啦，一路化妝啊妝，你小心化妝。OK， 我哋時都可以借力嘅。係啦，慢慢借下力啦。時可以借到力。係啦，呢度算係天坑井同石澗最高嘅一個崖位嚟嘅。阿耀明坐喺中間嗰度，佢右邊落危險啲咧，因為踩碎石落啊。不過冇辦法㗎，你阻止唔到佢嘅，由佢哋落啦。不過你唔好踩石落去，你肯定唔好踩石落去得㗎啦。而家我落咗嚟呢個位置咧，就影住佢哋落啦。呢個位置真係好濕線，所以咧都要好小心呢個直壁嘅棘崖啊！哇，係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小平啦，係，係嚟，喂，望出頭嚟，係啦，呢邊嚟，望頭 ，OK， 好啦，繼續啦 ，Kevin 成功落咗啦 ，Hello， 入晒片啊喂，係啦 ，OK， 好搞掂，嗱小平都落咗嚟啦，唉，小心翼翼咁。係啦，跟住阿 Carrie 啦，係啦，慢慢落啊嚇，大家都要小心。嗱 Carrie 咧一路咁樣小心翼翼，利用我哋呢條繩啦，因為太濕㗎啦，我哋多人踩咧，帶下啲水漬嘅就會跣位啊，因為太直水啦，所以係啦，而家哇佢哋坐喺上邊等緊啊，我哋乘梯隊啊負責拆繩啊，等我哋啲隊友落咗嚟啦就好，拐杖都掟咗佢係啦 ，OK。係啦，落啦！嗱，一路都係狹窄嘅棘位嘅崖坡啦。哇，你睇下啲潺流水啊，全部咧我哋隊友啊喺後邊仲落緊嚟嘅，利用條繩，因為嗰個坡實在太陡啦，所以一定要綁繩啊！一路長嘅罅棘，哇！嚟到呢度，終於有個水氹位啦。哇！我仲以為過咗嗰度嘅藤嗰個位置咧，藤蔓陣冇啫。哇！嚟到呢度都仍然係咁多嘅，哇！真係好難行啊！睇呢次，哇！睇下小朋友喺前面係咁樣將嗰個刺山劈開啊！你真係，哇！啲塵係咁飛過嚟，好勁，係啦，啊！真係啊！唔係啊，佢拗完人會反彈嘅呢隻，真係攞命噶。但係啲水又有啦，開始哇！啲人都整咗啲漁網做咩啊？整個係咯，裝魚生魚啊。但係呢啲水氹位都係有嘅，但係未流動到咯，因為唔係雨季啊，就係、好落翻去。開始有啲難度嘅，哇！上落咯又，頭先一棘位多，而家開始啲石樁嘅位置多啦，繼續去。呢個就係佢最多吊刺藤嘅吊刺神窿啦，咁樣擁住噶，點過啊？黃藤我呢啲係好多吊刺勾刺噶，嗱呢個窿咧低嘅，要低啲，一高就勾你噶啦，一高就勾。啊！其他嗱佢成紮過嚟啦，係得呢個窿過啫，你點劈啊？咁下低咧都有吊刺藤，不過劈晒㗎，你冚唪唥都係嘅，你冚唪唥都係。哇！呢個吊刺谷啊，一路都萬年枯樹啊，逼個逼，棘個棘，哇！啲深棘位咧好犀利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前面咧，哇！望到好密嘅藤蔓陣嘅位置啊！嗱下，哇！全部吊藤，同埋咧落雨啊，沖呢啲水大咧，沖嗰啲垃圾走埋一堆啦。咁我哋睇情況咁就睇位咧，踩啲殺正嘅地方過啦。哇！係啦，呢度哇捐狗窿啊要，喂真係攞命，好多藤刺啊！哇！你望一望，哇入咗個鏡頭裏嗰啲藤刺。完全，哇！冧晒擁密咗條坑，喂！我出嚟咯噃，耶！哎呀，真係，阿小平喺度影我，同我哋鬥影，哇！你睇藤蔓陣，完全睇唔到前方嘅，好，我哋出翻嚟都係罅棘，但係開始冇咁多藤蔓啦，全部都深棘位啊！所以大家要小心。下位咧，而家落緊嗰個位啊，因為呢度係深嘅倒塌位置啦。咁我哋隊長都好唔放心啊，睇
下呢個位，睇下位落唔落到。然後我哋唔係我哋就繞林啦，繞呢邊係啦，繞林上去啦，避咗呢一個地。睇住啊，嗰度真係長啊，冇乜位踩，蚊樹根 OK 嘅，係啦位，係啦，係啊，佢接落去。呢個崖真係好食，好長手腳先得嚇，深水嘅。咁我哋拐林走啦，係啦，係啊，昌哥都落啦嚇，昌哥呢高手係啦。我上過嚟啦，你上過嚟啊？但係我哋而家落危險喎。啊，咪咯，我睇住昌哥落先，係啦，慢慢嚟，因為咧都係線㗎啦，係啊，好線啊，靠佢啲公務林邁啦。哇！但係見你又好輕鬆喎，阿偉落到去啦，哇！真係成功咗啦！我哋其他隊友都喺呢度繞林啊，繞翻過去，係啦，慢慢啊！喂，昌哥，喂，到啦！呢個比頭先我拍佢哋落嚟，咁而家我哋繞林落咧，哇！真係嗰度密質質，拉近俾大家睇下。阿小平啦，我哋隊長啦，咁而家我哋喺度直落啊！哇！呢條，犀利啊！呢度間好多深棘嘅壁位啊，同埋線嘅位置啦，所以我哋真係步步驚心啊！我睇下昌哥喺前面啊，又落咗一個壁啊，咁我都停一停，再落翻去睇下，再爬嚇。沿途都係棘位，呢條天坑井嘅主間啊！哇！前面已經係遊完咯，我哋分完位啊，前面要過咗呢個水氹位先。上面咧經過嗰條影徑，落咗嚟呢條黃竹洋嘅左緣啊！哇，好多嗰啲蜘蛛網啊，咁啊又係無限上網啦！喂，我哋掃翻 K 幾兩 K 啊，起碼哇一路落，又係深棘嘅間棘位。好，我哋向前行啦。我哋終於掃完天坑井同石澗，哇！掃咗好耐啊，天昏地暗啊，日月無光，你都估暗咗。咁呢條咧就幼園嚟嘅。間時我哋咧就早前嚟掃咧，阿歡啊嗰啲咪就係掃咗上去上高啊，佢話好容易嘅啫。跟住佢哋而家掃緊啦，而家影下相先，掃埋幼園先，陣間再出去掃左園。嗱，呢幾多水啊！天坑井同石澗個井流落嚟嘅。唔使打井啦，佢有流落嚟。而家我哋喺條隻徑嗰度過咗嚟左園啦，呢條咧就係我哋條舊帶度啦，我哋掃咗好耐啦，不過俾佢哋啲未掃過嘅都試下啦。呢條舊帶喺度，哇，都幾舊，都起碼2年。咁我哋掃過上去噶啦。咁而家咧就係佢哋而家個板塊紅帶喺度掃翻落去主園，呢條就係黃竹洋石澗左園。頭先嗰條右園，邊個仲掃緊？阿偉健。咁咧就再掃落去又會主園。我哋可以由主園掃翻出去黃竹洋。上面咧經過嗰條影徑，落咗嚟呢條黃竹洋嘅左園啊！哇，好多嗰啲蜘蛛網啊，咁啊又係無限上網啦！喂，我哋掃翻 K 幾兩 K 啊，起碼哇一路落，又係深棘嘅間棘位。好，我哋向前行啦，一樣跟住呢個黃竹洋坑嘅左園。睇下我哋呢個帶咧，我哋隊長探路都唔知幾多年之前嘅教晒啦。咁而家有歷史啊，係啦，有歷史啊，真係嗱，新舊嘅對比啦，睇下曬到白晒啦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人哋整咗個水面位啊！哇，呢處水位幾好，啲水管啲水叭流啊，幾勁啊！好啦，我哋沿間掃出去，係咯。偉健落緊啊！哇，小心啊，偉健！黃竹洋坑左園 V 石澗道，睇下偉健一路咁落，跟住呢條係咯，而家出翻嚟3條，一齊匯合啊嘛。係啊，呢度係 V 型嘅相逢啦，嗱，而家呢邊就係主洋右園同埋天坑井同石澗主園，呢邊左園，上面嗰邊右園。咁而家我哋直掃出去啦，掃出去村，掃出去黃竹洋村，係啦。哇！呢一大藤難路喎，小心啊！要彎低腰喎，但係都係大石嘅壁位喎，嗱。好深舊嘅大石壁位，咁我哋繞路啦，行棧路走啦。係啊，點啊？行棧道？行右邊，行右邊。梗係唔好，
好密啊嗰條林。呢個大潭擋路啊，所以我哋由呢度呢邊出翻去黃竹洋村，由呢條引徑出翻去黃竹洋村。哇！個大塘，由呢度一路出翻去引徑一路出翻去。跟住上到去嚟間上第100米先上到去啊！係啦，咁我哋沿住咧就直路出翻去黃竹洋村走，係咪？哇，都差唔多2點咁滯噶啦，係啊，因為天氣比較焗啊，係咯。消耗幾大嚟嚇？我哋嘅行康帶，唉，到處都見到啊！嗱，呢度高啊，要爬翻上去啊！小心啊！橫過呢個夾埋，嗱係啦，睇下隊長同埋啊千間女王啊 Cindy 啊，係啦上啊，千間王都未到，千間女王啫，係啦，千間女王勁啲，好啦，我哋咁樣圓滿咁完成7間位啦。